呢個世界係冇人同你癲嘅，冇人知道你係生理性發癲呢，定係心理性發作呢，而或者係文藝性發癲呢？其中呢個文藝性發癲呢，係最難評判嘅。好就係後現代藝術，唔好呢就係狗屎炒豆腐，垃圾中嘅垃圾，仲費晒時間添。如果係你係個性化發展呢，係需要一定個群眾基礎認同嘅。有啲人會選擇演化咯、紋身咯，又或者係天道齊窿咯，但冇人會選擇全係窿嘅，因為呢，全係窿係冇嘢做咯，篤波篤波篤返幾粒靚波。